即係 Patreon 咧有會員都問啊，套息交易我話啊，不如就與其我喺個 Patreon 度打，不如今晚度傾啊嚇。嗱咁套息交易啦 ，carry trade 咧咁一般咧係指咧一般係指咧就係你借一個比較平嘅一個currency 係嘛？譬如日元啦，最傳統咧都係做日元嘅，因為日元咧個息口低啊嘛。咁你就借日元啦，或者借一個息率低嘅 currency， 跟住就買一個息率高嘅 currency 譬如買當美元啦，即係你借日元就買美元資產嚇，咁呢一個咧就賺嗰個息差。嗱，個 carry trade 係可以咁做啊，咁但係你咁樣做咧，你係賺咗個息差，但係咧你係要面對咧，因為你當你係橫跨兩個唔同嘅匯嘅 currency 啦嘅貨幣咧，咁你都要牽涉到一個咧就係匯率嘅問題啦嚇，匯率嘅問題。咁如果以一個入 yen 為例啦嚇，咁好多年前啦，咁香港都曾經試過咧係買日本樓嘅熱潮嚟㗎，有好多。我記得嗰陣時我去書局咧睇書咧，都有啲KOL 啦，咁佢就介紹香港嘅人投資日本樓啊，都出晒書㗎。咁即係話曾經一段時期咧，啲人覺得哇日本樓咁鬼平嘅咁啊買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如果你香港人去買日本樓咧，咁一般做法就係咁，你咪攞港紙換翻 yen， 跟住買日本樓咯，係咪？嗱，咁你個回報點計啊？嗱，譬如啊，可能你買嗰陣時 yen 係一美元對一百日元，嗱咁樣我舉例咋？嗱，如果你係1美元對100日元嘅時候，你就將港元即係等同美元啦，就換咗 yen 跟住買樓啦。OK， 咁啊去到今時今日，1美元係對我當160啦嚇，即係整數啲嚟計，1美元係換160日元嘅喎。嗱，咁你諗下啦，你當年用1美元就換咗100日元去買日本樓，我當你今時今日你換翻嗱，即係你買得出啊，當你層樓買得出啦，嗱你換翻嚟，嗱你換翻嚟，但係你換翻嚟日本 yen 嗰個對美元嘅匯率係160喎。咁你而家係要有160蚊嘅日元，你先至換翻1蚊美元喎。嗱，咁你當年你用1蚊就換咗100蚊咧，你今時今日你攞160蚊日元先換翻1蚊喎。咁即係代表咩啊？代表你個樓你要升值60% 咯，係嘛？即係我假設你當年用100萬嘅100萬嘅美元係咪？咁你係用100萬即係 yen 啦，啲銀碼太大啦。我當1蚊啊，用1蚊容易啲計。你用1蚊美元就換咗100蚊日元，咁你當你買咗層樓啦，100蚊日元啦單位啦。咁你今時今日咧，你嗰層樓你要賣160蚊咧，你先至換得翻當日嘅1蚊美元喎，係嘛？即係升值60%，你先至打和㗎咋。即係如果你用翻美元或者港元去計，咁呢個咧就係想講乜嘢咧？就係你個 carry trade 你係可以咁做，但係如果你個 carry trade 你係橫跨兩個唔同嘅貨幣咧，咁你就要計埋，你唔係淨係計息差嘅，你仲要計埋你究竟嗰個匯率個變化係點嚇？咁呢個係高難度嚟㗎，呢個高難度。咁所以嗱，巴菲特都有買日元資產嘅喎，佢買嗰啲日本商社啊嘛。但係巴菲特點做啊？巴菲特唔係攞住佢大把美金啊，佢而家幾千億美金冇定使，佢唔係攞美金去換日元，跟住投資日本商社喎。佢係發日元債，攞日元債，發日元債攞套翻嚟嘅日元去投資日元股票喎。即係話佢個負債係日元，佢個投資落去資產亦都係日元。嗱，咁我想講嘅嘢就係你要學巴菲特。巴菲特咧，佢係冇匯率風險嘅，因為佢個負債同埋佢個資產都係日元嚟嘅。咁佢
只需要考慮一個因素就係我賺唔賺到個息差啦嚇，即係話意思佢發日元債嗰個利息成本同佢投資咗日元資產啊，譬如日本商社嗰個賺到嘅錢夠唔夠冚佢嗰個負債嘅成本？佢只需要考慮呢個因素就得㗎啦。嗱，即係話佢只需要考慮個利差。即係負債成本同埋資產嘅收益，只要資產嘅收益係超過負債嘅成本，咁佢就一定賺㗎啦。佢唔需要考慮究竟你日元升定跌嘅，因為佢資產與負債都係日元。咁我意思咧就係你 carry trade 你都得，你都可以借日元，但係你唔好買第二種貨幣嘅資產咯。即係如果我做呢樣嘢嘅話，咁你咪買翻日元嘅資產咯。咁或者你買翻啲日元嘅高息資產咯。嗱，咁如果你買日元嘅高息資產，跟住你借低息嘅日元，咁起碼你係冇咗日元匯價嗰個風險咯。咁至於你嘅咁就要考慮眼光啦。你買日元資產嘅收益會唔會超過你日元負債嗰個利息支出咧？你要考慮埋嚟緊好似日元會加息喎，咁你嗰個日元嗰個利息支出又會增加咗咯嚇。咁但係起碼你唔需要考慮多重因素啊嘛。你唔需要考慮咁究竟日元升定跌價，會唔會你賺咗息差但係蝕咗匯價呢個問題咯嚇。咁呢個就對於 carry trade 嘅一個少少嘅想法啦嚇。